好多人都話意粉都未識整喎，唔知道煮幾耐，唔知道煲水入邊放啲咩嘢啦。咁我哋今日做個簡單啲嘅，同呢個小龍蝦做一個搭配啦，蒜香嘅小龍蝦做一個搭配。咁樣每一步都係細節喎，記得睇到最後尾喎。有咩唔明嘅喺評論區嗰邊打出嚟嚇。好，開始。水滾，我哋放啲海鹽落去啦，重少少。除咗海鹽之外咧，我哋仲可以放一嚿仔黃油嘅，咁樣煮出嚟嘅意粉就會香好多啦。放意粉嘅時候咧，就要線形落，唔好一汁係咁樣放晒落去，一定要交錯嘅。咁佢煮起身先唔會一條搭一條。時不時咧就要揾個鑊鏟或者夾啦，咩都好，撩一撩開佢，度滾住就得㗎啦。記得校個鬧鐘，7分鐘。熱鑊凍油，咁我哋呢個係蒜香味嘅小龍蝦啊嘛，咁就可以先炒香少少蒜蓉先。咁啊睇翻你幾多個人嘅量啦，先放啲蒜蓉落去，先炒一炒香佢先。呢個步驟完全就可以喺煮意粉嘅時候去操作㗎啦。細火炒香佢，都係一個比較懶人，而且你可以用現有嘅屋企有嘅材料嚟整一個都幾好食嘅，味道幾夾嘅意粉。乾手淨腳一煲過，都有少少金黃啦，係咪？咁就可以收細個火，將啲小龍蝦放落去。咁按照一份意粉嘅量咧，大概咁上下就夠㗎啦。可以俾少少呢啲汁嘅，呢啲汁都係配埋㗎啦，本身調好味嘅，所以你煮起身呢個意粉就會相當之方便。小龍蝦煮到出味嘅時候咧，可以灒啲白葡萄酒落去，個菜有啲中西合璧 feel， 而且又超級簡單。用呢段時間等啲酒味、葡萄酒味揮發一下，個鐘就可以將啲意粉攞起身，放落去啲小龍蝦度。煮完7分鐘嘅意粉就可以放落去啦。咁按正常咧，一個意粉煮到佢口感夠嘅話，係需要用到9分鐘到10分鐘。我哋剩翻嘅3分鐘時間就喺小龍蝦入邊索啲小龍蝦嘅汁啦。咁就兩樣嘢都會好好味。煮緊小龍蝦嘅時候咧，適當地可以俾一啲煮意粉嘅湯入去嘅，一路等佢俾住嚟煮嚇。一路煮緊意粉嘅時候，佢嘅水分唔夠啦，就繼續補水，煮個意粉嘅水放落去就得啦。佢慢慢一路會收汁啦，而且唔需要放味嘅，佢本身嘅味道就已經夠噶啦，喺啲水入邊有味。煮到咁上下，你可以試一試意粉嘅味夠唔夠。如果 OK 夠啦，就放清水就 OK 啦。一路煮咧，啱啱咪會有啲油嘅咩？咁佢同啲意粉嘅水混合埋一齊，佢就會成嗰個乳化咗嘅汁啦。一路收乾佢就 OK 啦。咁你覺得試完味啦，個味道夠啦，可以準備一細塊黃油放落去一齊煮，咁嗰個意粉會靚身啲嘅。嗱，微微有少少汁嘅時候，就可以放啲歐芹碎落去啦，呢個淡顏色嘅，同埋佢會自己會有本身嘅香味啦。加到黃油之後，佢嘅汁會更加濃稠一啲嘅。好，唔好太過乾，有少少汁留喺底就 OK 啦。關火，煮好嘅意粉放落去，將小龍蝦放翻上面就 OK 啦。呢個無論係大人定還是小朋友都一樣咁中意食嘅。蒜香味亦都好濃啦，簡直就同呢個絕配。嗱，最後尾少少地放翻落去，剩嘅汁倒埋落去。嗱，呢個蒜香味小龍蝦同埋意粉嘅 crossover 就教咗俾大家啦，而且亦都好簡單，係咪？大家翻屋企亦都可以試下啦。我幫大家試一試口味嚇。好香濃嘅蒜蓉味，仲有淡淡嘅小龍蝦味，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記得翻屋企試下啦喎。下次視頻見，拜拜。